芳村30幾蚊支，加連華煲仔飯，即係水療煲仔。係。啱你喎，啱你，水療煲仔飯啱喎，老闆。得唔得？得。鹹牛魚喎，要加啲。水療煲仔飯。水療煲仔飯光纖飯。今晚眾籌啦，嗱，立項200萬，睇下邊個老闆掟啲我哋總投1500萬，我應該搞到出有嘢睇㗎啦。忍唔住，我冇高度，我忍唔住冇出。冇出片。澳門嗰啲味太舊，超越咗未啊？即係我覺得舊咗，即係都係10年8年前嗰啲係好傳統，廿幾歲，係好傳統，一直都係做嗰樣嘢。外地人去，即係廣州人去又覺得即係冇乜新澳嘢。門就係無非就係嗰幾家嘅啫，即係你話海鮮就係協成嘅，我哋每次我都去㗎啦嗰間，即係如果大排檔好似呢啲咁嘅，即係我哋廣州好似惠愛啊呢啲，好似永利啊呢啲，其實我覺得澳門即係唔好話乜嘢，起碼好接近。即係以前我覺得廣州啲嘢唔及人哋㗎嘛嗰陣時，依家我覺得起碼好接近。有啲餐廳我哋可以超越咗佢。而家創新。如果係今晚，如果講雞咧，香港澳門都冇得及，唔使講啦，唔使講啦，香港澳門一定唔夠廣州好食㗎啦。即係佢哋冇新鮮雞啊嘛。你而家大陸嘅乜變化變到天翻地覆，一模一樣嘅你啫。而家亞洲咩以前咩泰國啊、馬來西亞，依家去即係30年前去啊咁而家冇呢個概念啦，冇亞洲4小龍呢個概念啦。你而家去香港即係講佢講餐都係食啲老嗰啲勁啲嘢，都冇以前覺得咁勁。其實得三蚊雞做嘅啫。唔係佢跌咗，係我哋進步咗，我哋進步晒。粵菜嘅市場咧，我哋中意係好感恩廣澳嘅帶過嚟嗰種文化，嗰種烹飪文化，你係無可否認佢係帶領咗我哋粵菜文化啦，或者同港澳嘅粵菜文化或者餐飲文化，其實佢哋個變化冇咁大，我哋喺度不斷迎合緊呢個社會嘅進步，你嘅口味嘅進步，你嘅消費場景嘅進步，係嘛？喂，大佬，以前我哋餐飯人均10幾20蚊嘅啫嘛，出去食。係嘛？但係而家你起碼要過100蚊先有啲品質嘅嘢食下啦。以前我哋覺得去港澳食啲嘢好好食，但係依家覺得冇乜變，唔係話好過廣因為佢哋唔州啊。變，即係我哋或者少即係我哋上升咗，我哋進步咗之後咧，佢哋即係持平咗啦，持平咗啦。我覺得超越啦，每個師傅都有佢心得，超越真係個人都有佢個最強嘅一面。點講咧？只要佢將佢最強嗰面好早期做呢行啦，我早期跟啲香港師傅，同前10幾年前跟師傅係兩回事。我哋花園嗰啲師傅，你媽阿板叔、沙叔嗰啲咩10大名廚喺香港，中酒嘅黃四根做西廚嘅，屌你媽香港真係頂呱呱嘅，執醬要求高，做手要求高，做人嘅要求高，首先除得，捱得，襟屌。頭先香港我跟啲師傅喺香港嘅師傅做4、5個嗰啲啊，真係俾總裁屌到喊㗎，都唔捨得賺㗎。我喺香港佢直頭冇機會做咁高檔嘅5星級飯店，加上佢嗰時個認知係唔同啦，佢係擺啲新嘅出嚟，除咗間咩姓啊？姓基，啲香港師傅。聖基華你啱啱同我哋喺度傾過，聖基都係嗰年再見一年，係一間大師傅啊，當年你阿媽師傅，我哋真係你哥話你乜儲夠錢先敢去嗰間嘢啊！以前我哋阿聖基華你啱啱我哋去拍片開心到，同我哋食飯咧就講以前啲鳩屎嘢啦，阿老前鋒啲嘢啦，哇！以前塑膠之類嗰次去啦，終於啦，你啱啱去阿老前鋒邊度咧？隔離依間嘉年華，跟住聖基華水療啊，個個要儲錢啦。佢話儲錢好有錢嘅閪仔以前啊，你話嘉年華嗰陣時，我哋8幾年啊，10幾歲唔敢去啊！嗰啲歐蚊年地方，歐蚊年即係歐蚊。沙河仔啊，沙河仔。 8幾年你阿媽邊有錢到8幾年未有去8幾年去嘉年華梗好，震震驚驚咁入去啊！你阿哥唔家產啊，你斯斯縮縮咁啊！啊後尾嘉年華老細我拍片，我喺度諗住討價還價之後，我仔我話左陳，我喺度討價還價之後，佢後尾話唔做啦，因為嘉年華我煲仔飯，阿容姐你幫我係嘛？係容姐佛山芳村30幾蚊支。嘉年華煲仔飯，即係水療煲仔。係。
錢係個水療，係啊，入去咧為咗食個煲仔飯。水療煲仔飯啱喎，老闆。得唔得？得。鹹牛魚喎，要加啲。水療煲仔飯。水療煲仔飯光纖版。黑哥版啊！黑哥版啊！廣東省水療邊個及黑哥？廿嚿排骨而家剩翻5嚿，但我揀今晚眾籌啦！嗱，立項200萬，邊個老闆掟啲啊？投晒呢個。好唔好？一齊玩先好玩嘅。廣州隊係一個送共享廣州隊餐廳，我互相抄咯，但係其他人抄我哋攻擊佢，打佢，打實佢，將你哋俾佢啲錢賺啲錢，我還翻晒。真係就係時候做下副品牌，賓州廣州隊，哇！屌嘅賓州廣州隊，唔要賓州得唔得啊？唔要賓州唔得係嘛？東王。係你共同研發嘅嘛，就唔只有嗰啲你幾個，我冇份啊！你幾個？唔係啊，一定要你有份啊！你餐飲人嚟嘅喎。我哋七寸都用下啦，七寸都用下。你一定要。即係個意思話咧。係屬於廣州隊嘅。我有個地點真係好合適嘅，我講我真係好合適嘅，乜嘢都可以呈現，有煙火嘅又得，有露天嘅又有咩煲啊、咩湯啊、咩燒鵝啊，全部可以呈現出嚟。所有出過視頻嘅菜精簡出嚟，喺依間餐廳落地。譬如我用帝王蟹嚟代表得唔得？梗係得啦，你我代表帝王蟹。唔係佢呢件事先係。最可以變現，最可以俾到大家感受到廣州隊嘅菜式，將所有出現過嘅菜集埋喺個餐廳度，俾大家感受到。誒嗱咁樣啦，你負責牽頭得唔得？我嚟揾地方，又平又靚，我嚟揾設計師，係一於咁話啦，嚟收聲，嚟，邊個做股東嘅？一於咁話啊！我哋總投1500萬，我應該搞到一出有嘢睇㗎啦，1萬方。你留翻少股份啦，我兩兄弟得唔得？你要幾多點？你講。10個點。10個 OK， 好。邊個收？喂，玩，即刻。廣州隊啊開店啦，一問你1500萬啦，總投。唔係我講句啊，叫真正嘅廣州隊咧個源頭喺呢度啊。咁啊，希望哥哥帶領我哋廣州隊，廣州羊城精神。廣州未贏夠，唉。廣州足球同廣州美食喺一致。我絕對有懷疑嘅喺講中國快餐係平效、雲效、什麼柒都最高嗰啲，即係我哋一個快餐店可能幾十間，即係幾十方啊！喺2017、18兩年係做緊8-5萬一日，但係我哋交租交5萬，唔係1個月啊 ，sorry， 鎮住你先啦，加都係咁講。1個月。你做咩快餐？我3次嗰啲啊！屌你啦！佢話你有飯。嗱，喺度終於暴露出嚟啦！國會快餐。睇你咪行家啊，咁講咪即係行家啦。一間鋪一個月150萬，真係好撚勁。即係幾廿間，每間都150萬。差唔多啱啱開10零間，每間都係，所以對我嚟講嗰陣好輕鬆。屌你老母，即係唔係錢嚟㗎嘛，即係好輕，即係咁差嘅啲生意，即係咁樣。即係蝕到咁，你都做到咁啊！真係就咁唔先啦。咁你有啲疫情，即係後尾即係而家剩翻呢間啦，我而家唔講中區啫。你要觀察華南快餐晴雨表咧，你就去嗰啲死人棉花城中區、南區、北區，叫木人行啊，打死都出咗嚟。少林寺啊嗰度都殘閪晒啦，唔家產，又貴租，又得嗰2個鐘生意做，但表面好生意，嚇死客還在嗰啲閪嘢。但係我哋嗰間8年啦喺度。我哋嗰個8年咁啊，但係咧，行間第5年嘅時候咧，最差嘅時候咧，我哋最主要嘅一個對手咧喺我旁邊開咗，就一直鬥。邊間？哦。所以11之後佢終於執咗之後咧，重點係呢句字啦，即係我一路冇錢賺嘅重點喺度，我係做成我呢度唔差，做成40-50萬，一望都要40-50萬快餐。我哋呢間8-90萬啊！你睇下我唔輸一陣。咁咧，大家40-50萬，即係我8-90萬，我咪爭閪咗我，係咪爭食啫？快餐嘛，冇感情啊嘛，佢就黐住我做，但係做得好。
嗰日11之後，佢終於冇做啦，到期啫，唔係執笠。我冇講人哋執笠啊，適當咁剪啊！我就即刻嗰日去拍條片，我話唉唔得，我其實唔想寂寞，真係我唔係嗰日真係我哋想百花，即係兩個，佢打幾個人做喺度鳩屎喺度講緊啊！唔係打死冇打死，其實打唔死邊個打真話唔係打死。我由佢自己自殺啫，唔關佢事嘅。佢到期，忍唔住我冇高度，我忍住冇出片。片咗請食真係請食飯。再到期，因為佢晚期係嘛？佢唔係佢最撚差西一齊競爭到大家一齊行咗幾年，但係嗰日之後我真係衰，我真係。咁你係咪仲係希望我再開翻啦？其實係嘅，因為其實佢唔開嗰好度。偉大啊！殺人誅心啊！係足球幾錢落去啦？再叫佢開翻！屌你有乜食喎你？捨得嘅嗰啲係咪？即係其實佢唔開佢都有第二個啊嘛，就屌你閪！真係專家波殺手，專殺自己友。你嘅點心格唔係咁嘅，即係本身係對手就係對手，不過即係我覺得佢唔喺度，係一個尊敬嘅對手。佢唔喺度有第二個。佢而家咪就係我對手係我咯，譚敏聰講嘅嘢一樣，我對手喺度。係啊，即係等於你有咪同做一樣啫嘛。唔係啊，黑哥係咪先將我意思話，即係唔講你兩咪閪佬而家呢度，我哋抱團取暖我哋嘅。情緒唔啱嘅閪仔。係啊，我哋呢個飯局係咁㗎嚇，同嗰啲湖南人飲酒一樣。咩做依哥咁樣，食下做依哥，食下做依哥，到到最尾得你一個揸機嘅啫。你就注意下你自己個質地。做依哥，做依哥喂，越講越保守。屌啦，媽原先都係潮。搞你想掃住啦，心裏話都掃唔到你啊嘛！越講越保守。邊個走先啊？山野龍，我哋齊啊升啊，心高興啊，大家一齊咁高興啊！